同佢嘅合作緣起係風林火山有一場戲，我哋要喺一個好凍嘅地方拍。咁嗰一場戲，我諗起阿滿龍德先生個人。咁因為我當其時我哋未認識，咁但係因為之前好多年前做音樂嘅時候，就都有同日本嘅音樂人去合作，咁樣去接觸先嘅。咁接觸咗之後，就發覺到大家對冬天作主題嘅電影都有一個即係共同嘅嗜好。咁我覺得同佢相處最夢幻嘅就係，因為當其時我喺一個好凍嘅地方做緊前期，咁佢就亦都咁啱要飛去日本嗰度，咁我哋就約定咗喺日本度見面啦。咁我諗對我嚟講最 magical 一定係我哋去揾呢個電影配樂嘅呢個方向嘅過程，就係我哋喺日本相約咗之後，就喺佢酒店嗰度食咗個 lunch， 跟住就喺佢房嗰度就開始聽佢演奏啦。基本上就係我哋兩個人咁樣，咁我哋足足坐咗喺度傾，同埋聽佢彈去揾個方案。我哋坐咗6個鐘頭，嗰個 experience 我覺得係好一來亦都好夢寐以求，同一時間亦都係好 magical。咁我覺得創作往往點解話好吸引到我，就係創作往往就會帶咗我去一啲好奇特嘅地方去拍攝啊，去認識到好多本身唔認識嘅人，就係會因為創作而走埋一齊啊。